你知唔知啊？你嘅 Candy Heart 小伙伴個鼻啊，好靈敏㗎。你嘅小伙伴話聞到你哋將來走嘅路上充滿花香啊！接住落嚟呢步呢，就會完全喚醒你嘅 Candy Heart 小伙伴，拎出 Candy Heart 之心，為你嘅 Candy Heart 小伙伴戴上。如果你手上暫時係橙色之心，咁就代表你嘅 Candy Heart 之心呢係喺社區度幫緊其他人。你嘅 Candy Heart 之心啊，係充滿強大嘅力量，即使喺黑暗中呢，仍然會發光㗎。下次你攞住你嘅橙色之心遇到 Candy Heart 社區管理員嘅時候呢，就可以請佢幫你配對，等你嘅 Candy Heart 熒光之心呢返到你手上。遇到開心嘅時候呢，就可以喺 Candy Heart 社區同其他小伙伴一齊分享。但係如果你唔開心、覺得疲憊、覺得孤單嘅時候，都唔好唔記得你身邊有你嘅 Candy Heart 小伙伴。雖然佢細細隻，但係佢充滿無窮嘅大力量，就好似你嘅 Candy Heart 熒光之心咁啊！佢係咪又得意又有型呢？誒，你嘅 Candy Heart 小伙伴好似有啲嘢想對你講喎，快啲抽取你小伙伴今日想對你講嘅嘢啦！Echo